行完商場咧，其實都夜啦，幾點咧依家？差唔多9點半啦，咁啲商場9點半收啦，咁啲商場收咗就冇嘢食啦。咁但係唔緊要，因為我自己咧好中意食火鍋嘅。咁火鍋店咧通常都收好夜噶嘛，就算香港都係噶啦。其實我都話啦，內湖呢度真係唔係啲咩鄉下地方，好多連鎖店，即係好似我見到有 Sukiya 啦，有松屋啦，有 Burger King 啦，其實乜嘢連鎖店都有。咁我今次諗住食呢間火鍋店咧，喺台灣咧都好多分店嘅，就係呢間叫竹間幸福鍋物啊。呢間嘢咧就係主打1人1鍋啦，有自助吧嘅，咁自助吧嗰度咧有啲蔬菜啊咁樣任夾嗰啲嘅，咁不過咧價錢方面梗係貴少少啦，你睇佢個樣咧高級啲嘅，你可以揀食海鮮啊，或者食牛肉啊，或者食豬肉嘅，你仲要另外再嗌湯底嘅，湯底係另外收費嘅，乜嘢都同你另外收費，你堂食咧亦都要加1嘅，咁不過咧佢就包埋你醬料啊、飲品啊自助吧度，另外用餐時間咧佢就限咗你100分鐘嘅，一場嚟到梗係要食好啲㗎啦。嗱呢一餐咧我預估啦，我會食到200蚊港紙左右咁上下啦。咁同埋咧，我上 Google Map 睇咧，佢話一到晚市嗰陣時會好爆庫。咁但係因為依家咧都9點幾啦，我離遠睇啦，其實好多位剩，可能得我一台客添。好啦 ，Let's go 啦！我一入到嚟咧，係直頭冇職員 serve 火添，係咪自己坐邊都得？咁坐呢邊呢個位好似幾着數。呢個鐘數食咧，真係最好噶啦。尤其是內湖區呢一邊咧，可能啲人比較早瞓覺啩。咁所以咧，一入到嚟呢個鐘數唔使等位，幾正啊！我霸晒。我揀咗一個超級有利嘅戰略位置坐低之後咧，喺我對面咧就係可以即刻攞嘢自助吧啦。咁自助吧有啲咩食咧？咁佢主打係啲蔬菜啦，咁其實都有少少魚蛋嗰啲嘅，個感覺好似牛陣咁樣咯，有魚皮餃添啦都有，都 feel 得幾悶下嘅，都幾新鮮嘅。咁你唔夠飽咧，仲有啲烏冬啊、王子麵，最正係咩咧？哇，又有油條啦、雞蛋啦，哇，任食添喎！除咗食物之外咧，咁佢仲有醬料嘅呢啲。咁跟住呢度有自助吧，咁有咖啡，咁跟住又有啲汽水，又有啲果汁，咩都有。咁後面亦都有雪糕添。咁雖然啲雪糕應該唔係啲咩名貴嘅牌子，我都唔知佢係咩牌子。咁佢話係名字啦，但係你信唔信咧？A few moments later。嗱，我依家咧成個 set 嘅套餐就嚟咗啦。咁包啲咩咧？我今次嗌咗一個海鮮總匯啊，食就食好啲啦。哇，都係幾新鮮、幾正嘅成件事係。咁跟住佢包咗咩咧？一個滷飯，呢個一個價錢啦。咁跟住另外湯底要另外自己嗌啦。咁我嗌咗個已經係最平嗰個啦，25蚊台幣。但係佢話係招牌嘅，佢話招牌湯底嚟呢個。咁我都想試下佢呢個招牌嘅湯底究竟係咩味。試一試先嚇，好熱啊！而家，其實係蒜頭咯，蒜頭味嘅湯底嚟嘅。
其實佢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湯底嘅，即係咩麻辣湯啊、藥膳雞煲啊，咁其實佢都有好多種類，咁但係講緊都可能70-80蚊台幣嘅一個，咁所以如果你逐樣加埋，其實可以食到你好貴。另外一樣嘢嘅免費嘅咧就係呢個主食啦，咁佢俾你揀白飯啊或者咖喱雞飯，咁我揀咗咖喱雞飯嘅，咁我都試下，我睇下個咖喱雞係咪夠日式嗰啲咖喱味先。其實我覺得要唔要都冇問題，因為佢出邊都有主食，都有烏冬嗰啲嗌嘅嘛，係咪先？感覺就好似係你用嗰啲咖喱包煮完嗰啲咖喱，跟住咖喱肉類咁樣倒啲汁落去一個飯。其實我覺得可以唔一定要俾我嘅，佢可以擺咗去等自己畢都得嘅，我覺得。哇！大家睇下，我第一 round 咧已經咁豐富，我諗我食一 round 已經夠皮，非常之多嘢食。不過真係唔趕住，因為佢限時100分鐘嘅咋。咁我試食下一般嗰啲嘢食先啦，即係例如蟹柳呢啲啦，蟹柳都好體現到一間餐廳嘅質素。好食。再試下其他先，我頭先落咗啲啦啦落去嘅，哇！啲啦啦勁快就熟晒，打開晒，大鑊唔見晒肉添。算啦，咁食咗芋絲先。呢隻芋絲好特別，佢平時食開透明㗎嘛，佢夾埋啲綠色嘅，唔知係咩。我見到隻啦啦肉啦，佢已經殼都唔見埋，都要分開咗。哇！醬卜卜嘅，你睇下幾大隻，鮮甜喎。再試下其他先，呢條有條芝士腸嘅物體，跟住仲有啲腐竹，仲有啲枝竹，哇！索晒啲湯。有一樣嘢咧喺度提翻大家，亦都提翻我自己嘅。我自己好中意食烏冬啦。咁喺台灣點叫法咧？佢哋叫烏龍麵嘅。記住啊，呢就係烏龍麵，就係烏冬。哇！大碌嚟㗎。哇！呢隻烏冬唔係我哋一般香港食開嗰隻嚟嘅。佢呢隻係又唔係讚岐，佢介乎讚岐同 cheap 烏冬中間嗰隻質素啦。咁始終因為係任攞嘛，所以你唔好 expect 佢好高質。咁佢係一包包咁樣嘅烏龍麵，咁我拆開咗抌咗落去，大豬唔使俾面佢，又唔會同人食，我自己一個啫嘛，好似日本嗰啲人食拉麵咁，爽啊！另外嘢飲咧，我今次咧呢一彎啊，我斟咗椰菜果汁，因為咧要通便、清熱。exactly 好似你超市買到嗰啲咩樽裝嗰啲蔬菜果汁咁樣咯。記住飲多2杯啊！好，再食下嗰啲魚先，嗰啲魚咧都肉質好鮮嫩，好大塊。我仲食到魚嗰隻游緊水嗰隻味，活生生喺個泳池，唔係喺個魚缸游水嗰隻味。正，因為啲蝦都係大隻嚟㗎，成家咧一齊煮，一大一細。食下咧已經過咗個半鐘啦，去到11點啦。我估唔到咧越夜越多人喎，大家見到咧。唔知點解越夜先越多人食。咁提翻咧呢間嘢咧係收凌晨1點半嘅，非常之適合一啲夜鬼啊。同埋咧，其實喺台灣自己一個人食火鍋係非常之普通嘅一件事嚟嘅。頭先我對面咧呢一台咧，佢都係自己一個人嚟食嘅啫。係啦，咁所以大家千祈唔使怕醜，會覺得哇咩啲 lonely 指數啊，一個人睇戲好樣衰啊，一個人去旅行好樣衰啊，一個人食火鍋好樣衰啊，完全喺台灣係冇呢支歌仔唱嘅。咁我去到最尾咧，我都控制得非常之好嘅食量。我咧係幾乎全清㗎啦，我台面上面所有嘢。咁最後咧，一定要試嘅就係佢雪糕，因為佢雪糕就係好多款啊，要食10幾隻味揀咧。咁我最後尾咧精心挑選咗幾隻味出嚟啦。咁分別係芒果啦，咁跟住呢隻應該係朱古力曲奇啦，應該藍莓啊。咁跟住呢個抹茶，咁試下先，逐個試下，睇下啲雪糕水準去到邊先。哇 ，OK 喎，正常嘅。我睇呢隻有餡嘅，有咩質素先？
我覺得雪糕係值得食，即係唔係流嘢嘅。尤其是我覺得比較適合揀呢啲咯，藍莓啊或者朱古力啊，即係有餡喺入邊嗰啲咧，口感豐富好多，好食啊真係。好啦，我食飽飽啦。咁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呢間嘢呢係屬於高質少少嘅火鍋店啦。咁啊，價錢都中上嘅。好似我食呢個海鮮火鍋呢，680蚊台幣啊，淨係嗰個海鮮。咁另外再加湯底啦啲錢。咁我用餐時間100分鐘我都覺得足夠嘅。如果自己肯嚟食，對個海鮮個拼盤，我覺得幾新鮮，幾滿意嘅。出邊有個自助吧啦，咁有好多蔬菜啊，亦都有雪糕啊、飲品飲啊，咁所以我對呢個價錢百幾蚊，差唔多200蚊港紙嚟講呢，我覺得係真係1分錢1分貨，係值翻呢個價咯。我俾呢個價錢，我收到我想要嘅嘢咯，值得一試嘅。